一嚟到傻包，你冇 B 係啦，今日咧就係做呢個電影推介啦。咁我就想講一套就係關於日本嘅動畫，咁就係叫做《殺無盡》啦。咁係今年年頭出嘅新戲啦。咁佢係關於呢個時間輪迴嘅動畫嚟嘅，咁啊改編自經典嘅小説，咁亦都同呢一個《明日邊界》即係 Tom Cruise 拍嗰套呢，就係、都幾似我覺得。咁不如問下大家有冇試過係一日復一日咁樣，喂重複一次，寫完一次又翻去起點，而《殺無盡》就係咁嘅古仔啦。入邊當中嘅女主角叫做葛麗塔啊，係咁樣叫啦。佢係一個幾勁嘅戰士嚟嘅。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就係、佢好睇個位，佢唔係一下咧就係形容佢，哇！佢係一個好勁嘅戰士，佢係透過不斷死咗無數次，可能又啱啱唔識點樣去駕駛一個機械人啦，佢係不斷去練習，死完一次，到佢死咗100次或以上啦，佢先至可以控制到嗰個機械人啦，佢就可以又殺唔到一個外星嘅怪獸，變到或者佢一個可以打10個咁樣喎。咁我覺得係好睇個位喺呢度啦。咁佢自己亦都係一個自己嘅出身啦，都唔係話一個好幸福嘅家庭啦。佢就其實係一個因為自己嘅出身啦，佢自己對於呢個世界係十分之厭世，係一個好 emo 嘅女仔嚟嘅，我會形容。咁但係突然佢就遇到一個工程師阿啟爾啦，個名叫做。咁佢哋兩個人呢，就係喺套戲就係要佢哋，你如果其中一個死咗咧，都係會翻去第一日嘅。咁、所以佢哋冇得唔合作啊！大家一定要合作，唔可以大家一係你死或者我死，因為死咗就係會翻去原點啊嘛。咁所以就一齊去打破呢一個輪迴啦。咁我相信呢一個古仔會勾起你哋嘅好奇心啦。咁我會講多少少嘅入邊嘅劇情啦，可能有少少劇有咩透㗎。吸引到你呢？即係其中一個位就係、我覺得呢一個古仔係吸引到我嘅話係關於外星嘅入侵啊先啦。咁因為我覺得好睇個位係入邊嘅男主角同女主角啦，佢哋一個係比較温柔嘅性格，一個就係比較衝動底啦。即係我會形容女主角就係佢係雖然係一個好 emo 嘅女仔，亦都有一個好衝動嘅女仔，可能佢不斷去努力，不斷去想過咗呢一日佢，或者係殺晒所有嘅外星生物好，但係永遠都做唔到。佢係好想快啲去完結呢件事嘅，但係男主角呢，佢係一個好冷靜、好用理性分析嘅人啦，所以先至可以佢哋兩個性格拼埋一齊呢，先至可以解決到好多種難關嘅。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入邊套戲啦，除咗係講佢哋點樣去打贏個 boss 啦，入邊都講到一種係愛過於恨呢樣嘢啦，即係係咪到最後要其中一方犧牲先至可以結束到佢哋唔需要再日日戰鬥嘅日子咧？呢、一個輪迴咧，咁雖然套戲嘅節奏係可能喂好多位都係重複喎，但係我想講佢每一次重複翻去同一日嘅朝頭早或者晏晝，佢哋每一日嘅都會有少少唔同嘅變動咯。即係我希望大家可以睇得到呢套戲，佢每次死過翻生，咁佢死過翻生之後又做咗啲乜嘢去改變咗佢哋嘅未來呢？咁聽到都幾得意嘅，係咯。係咁我自己個人啦，就係覺得呢套戲同《明日邊界》係有啲似嘅，咁但係呢，佢都會突出到個主題啦，就係、恐懼唔係死啦，而係永遠一個人啦。咁如果你係
中意一啲科幻或者係情感嘅你呢，我覺得呢套戲係可以推介俾多啲香港嘅人啦，去多啲留意外國嘅動畫戲啦。因為我覺得呢套係幾得意嘅呢套。對上一次你又係介紹動畫戲，今次都係。因為我中意睇。都幾出色㗎，即係其實佢哋唔係淨係畫工靚啦，劇情都唔錯。係啊。咁輪到我分享咯喎。係，你分享啲咩啊你？今次咧呢套係2026年嘅，都係對上最近出嘅。我唔知大家有冇未睇咗未啦？咁如果未睇咧，冇事，呢度我哋都係會劇透少少㗎嘛。我會稱呢套為之婚前必睇嘅一套戲，因為咧你先至可以更加去了解同另一半之間嘅關係，究竟係要去到坦白同接納嘅拉鋸。咩意思呢？究竟你係咪可以？因為我成日覺得咧，喜歡咧就係中意人哋嘅優點啦，即係中意對方嘅光。但係愛咧係要接受對方嘅缺點，然後一直都會選擇堅持對方嘅，直到最後一刻咧，呢個就係愛啦。呢個係我認為啦。咁而呢套戲嘅爆嘅位咧，成場戲嘅高漲位咧，就係嚟自於一件事發生先嘅。嗰件事咧就係兩 pair 即係 double dating 啦。咁就有兩 pair 情侶，咁就進入咗一個飯局。中間我有玩個遊戲，我會稱呢個遊戲為一個叫做可以叫做坦白局啦，或者叫做爆料遊戲啦。要爆大家自己一啲對方冇人會知道嘅事情，即係可能好黑暗嘅面。咁至於咩事情，大家好有興趣想知嘅就自己去睇啦。個重點就係，當講咗之後，一發不可以收拾，因為連對面或者隔離嗰個另一半，老公或者老婆，都完全係好似接不住。原來你童年發生過呢啲事情，你做過呢啲嘢㗎，即係呢一種嘅感覺，然後就180度轉變啦，就佢哋就經歷咗一個長時間嘅嗰個究竟我係仲夠唔夠愛佢呢？唔係講鍾意，因為佢哋已經講緊進入去行結婚㗎啦，然後先發生呢件事情喎。咁所以其實呢樣嘢係一個好大嘅轉捩位，係啦，跟住然後延伸到啦，就其實你係所謂中意人哋係咪要一定要知晒人哋所有嘢呢？個透明度係咪要夠高呢？先至為之叫做夠愛對方？我俾你知道晒所有嘢㗎啦，係啦，冇嘢唔使信啦。但信任係咪要坦蕩蕩話晒俾人知先為之叫做信任呢？你覺得係咪呢？我覺得唔係嘅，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即係隨心咯，如果係講到某啲位，我唔會主動去講嘅，除非我嘅另一半問到我，咁我咪答佢咯。咁但係我希望咧，對方都係以一個 open mind 嘅心態，就係既然我接受你呢一刻，咁但係你嘅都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過去㗎啦。咁我覺得過去並唔可以話塑造到今時今日嘅用過去嚟定義到你今時今日嘅你啦。因為我相信，即使琴日你係做錯咗啲嘢，或者係你有啲位未諗通，你今日或者聽日你係可以諗得通，或者係塑造到另一個全新嘅人咯。代表到你啊嘛。比起你真係知道真相，我會覺得更重要嘅係最後嘅選擇。係啦，即係不如問翻自己啦。即係其實大家都知㗎啦，愛情梗係唔會有完美嘅另一半㗎啦。問翻自己，你係咪真係夠完美啊？你係咪可以有能力去接受對方唔完美嘅佢呢？即係呢樣嘢係重要，就係選擇咯，嚟自於你會唔會繼續留低，夠堅定去留低，去陪佢行呢一條路。因為人哋已經高呼咗，或者可能不論過去或者佢曾經做過啲咩事情。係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呢樣嘢係即係等同於唔好講話呢個爆料飯局啦，就好簡單講 check 手機係咪先？呢個 check 手機聽落好似已經係可能有人做過即係呢樣嘢啦，咁已經係一個叫做俾人睇晒自己嘅私隱㗎咯喎，係咪？咁就係咁簡單呢個行為，究竟係咪一定要俾大家知呢？係啦，咁其實對你哋係點樣去用咩方法去維係大家嘅
信任咧，你主動去分享同埋報備，大家個分別位都係唔同嘅喎。係，即係我即係處於被動同埋主動咁樣嘅狀態啦。咁、我都係覺得我哋唔需要話向外求啊。喂，人哋大多數人哋拍拖都係用呢個方式嘅喎，個或者 standard 係咁樣。係啊，但係我覺得冇 standard 㗎，即係冇我哋唔可以將人哋嗰套話咁樣溝通就屬於正常。拍拖唔可以捉到人哋底線，但係當你真係確確實實同另一半去相處，咁呢個就係你哋獨有嘅相處模式嚟㗎啦。即係你唔可以將人哋嗰個框住你哋兩個嘅相處之道㗎嘛。每個人都我相信有獨特嘅方式去溝通咯。而你話咩 check 唔 check 手機啊，或者係俾話唔話晒我嘅過去啊？我相信總會有人介意，有人唔介意。咁唔介意仲愛大家嘅咁咪難能可貴咯。咁咪自己攞翻嗰個尺咯。即係如果你仲愛大家，咁咪知道但係佢嘅底線喺呢度喎。咁我仲愛佢喎，我又唔想離佢而去喎。咁咪就係去到呢個底線咯。大家會攞翻個平衡線去溝通咯。都我想講就係咁樣咯。因為成日都講咧，即係你中意咧可以一剎那，可以好容易。係。但係相愛咧，真係講你有冇能力咯。個能力唔係淨係講話我有經濟上條件啊，或者其他方面條件去愛對方。而係你有冇個 energy 同埋能力去接得住對方嗰個唔完美嗰一面、醜陋嗰一面，然後你仲係好堅定會覺得我會陪你一齊走埋落去，呢一種感覺係先至係為之愛咯。擁抱對方嘅黑暗面而喜歡就係唔單止咁樣嘅，仲會中意埋人哋對方光嗰面。咁我都會覺得呢套戲係好值得去大家可能睇完套戲同另一半去討論一下。其實你會有咩諗法呢？即係從而就會知道其實大家對於嗰條線係點樣。因為可能拍拖有一個階段，結婚有一個階段。係。可能已經係180度唔同㗎啦。係啊，咁所以係一個幾唔錯嘅一套戲，可以等大家去了解下大家個價值觀上面嘅嘢咯。咦，咁聽落去都係幾適合一啲情侶大家一齊去睇喎，係嘛？情侶係啊，所以咪話婚前必睇嘅一套戲咯。OK。係啊。就係呢套叫 Drama 啦，頭先未講。係啦。咁譯翻名叫做找馬戀人。都係講翻英文算。係啦。都係講翻英文。個名好奇怪，叫 Drama 啦，係啦。究竟入邊有冇 drama 睇咧？好 drama 㗎，因為成件事係好戲劇化啊嘛，即係可能本身佢哋係其實就係好簡單講緊一對熱戀緊嘅情侶，可能哇好電視劇嗰種 feel 啊，點樣 dating 啊，到跟住然後慢慢好似按住正常嘅 stage 然後慢慢傾到結婚啊。然後臨門一腳，中間發生咗呢件事情，咪好戲劇化，所以我估計就會變成一個好 drama 形式嘅位，令到佢哋會要即係要有個咁大嘅難關要過。但係我相信呢，即係一對啲人話相愛很難啊，即係歌詞成日講啦，即係咁其實你過完就得㗎啦。即係嗰種難關唔係你大家想象中咁難，而係你會唔會繼續堅定去留低去堅持，而唔係一下子好容易講分手或者放棄。好啦，今個月嘅電影推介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戲想我哋推介，或者係覺得正嘅都想話俾我哋聽嘅，都可以 comment。咁記得 share like 㗎啦。下次見，拜。